Hello，大家早晨。歡迎嚟到馬場。轉翻嚟睇翻過往嘅呢個上個禮拜一，啱啱好又係我早餐。咁我嗰陣時講咧，其實知佢反彈，但係反彈嘅時候咧，唔即係嗰陣時佢有呢個係有個裂口嘅，係咪？補完個裂口，補完咗個裂口咧，有一個問題就話啦，補咗裂口會點樣去走啊？嗰陣時認為咧，我個人認為啦，就係佢補咗我哋會知道佢會 high 呢個位置，佢補呢個位置係啦。補咗個裂口咧，我個人嘅諗法係喺呢個裂口嘅呢個邊緣附近去減倉去減倉。因為其實我哋知嘅係咩咧？上晝同下晝嘅表現係唔同嘅。我哋轉翻嚟講。我哋依家睇翻落嚟咧，你係睇咗一條大陽燭，但係睇喺上晝嘅時候咧，你係睇唔清楚佢嘅一個走勢，因為個上晝走勢嘅時候佢走得比較騎呢啲，尤其係10點半鐘之前大概我落堂之前咧，我哋再將呢個時間咧，其實你可以發現嘅個走勢咧好唔穩定，行得好地地點解插咗落嚟，咁直到我上堂落咗堂之後咧，先至抽翻咗上去，係咪？係啦，咁亦即係話啦，其實咁喺咁樣嘅分時狀態呢種情形之下咧，查實真係好難去話個指數有幾靚，所以嗰陣時判斷到一種狀態係咩咧？就係話啦，俾到我嘅指引咧，就話佢要補裂口，唔知你哋記唔記得啊？反正咧嗰陣時上晝時講，我補咗裂口我就走。我驚佢唔穩定回落，但係咧喺次日咧，佢又再衝高回落，所以將我哋嘅呢個補裂口嘅呢個回落嘅呢個點呢一部分，可能大家就少食咗成大概咧大概係100-200個點左右嘅呢個狀態，但係喺指數嗰100-200個點佢嗰陣時帶嚟嘅個股嘅反彈嘅呢個動能係好好嘅，賺錢效應非常之強嘅。賺錢效應非常之強嘅，咁我呢個趨勢嚟講咧，就話俾大家知啦，係呢個動能方向咧係呢個位置。如果佢補咗裂口，以一支大陽燭嘅形式咧抽咗上去，咁佢又有機會點再向上high 補翻呢個位置嘅裂口。即係如果佢補咗呢個位置嘅裂口咧，以一支大陽燭嘅形式咧即係衝咗一下嘅話，咁下一個位置佢會向上望嘅邊個咧？大概咧就係呢個位置呢附近第二個裂口位，所以喺指數可以比較強硬咁去上攻嘅時候咧，咁新嘅阻力位或者減倉位咧，係應該係呢個位置，應該係呢個位置，成個節奏或者咧動能嚟睇咧，應該係呢個位置，呢個位置，因為呢個位置嘅第二個裂口咧，會存在一定嘅呢個壓力性，所以我哋要表達嘅係，當指數喺呢個位置再次以一個陽燭嘅形式咧，去反抽到呢個位置嘅時候咧，佢呢個位置俾到嘅呢個阻力咧，會更加咩咧？明顯，即係你話我哋呢度係第一次裂口，佢會俾到呢個阻力，但係阻力被收復。咁第二次裂口，佢就會以一個更加強勁嘅阻力去俾到呢個位置。所以都係嗰句我個人建議僅供參考，你哋聽咗就未必啱但係你可以作一個即係傾偈咁嘅方式去聽，反正咧就話我個人覺得就會嚟到呢個位置，咁呢個位置咧亦都係我哋嘅第二阻力位或者第二防守位。咁進攻到呢個位置嘅時候咧，我哋考慮嘅第二個減倉或者第二個離場嘅位咧，就會喺呢個位置。當我哋去升穿呢個位置嘅時候咧，突破咗呢個位置，如果我哋走咗去之後咧，你冇喺呢個位置買翻嘅朋友仔咧，咁你只有一個方向。你就喺呢個位置追買，
追到幾時咧？追到呢個位置26,300附近嘅時候，當指數嚟到26,300附近咧，又再減倉，又再減倉。咁我哋轉翻嚟講，我哋呢一輪嘅走勢究竟係反彈定係反轉咧？事實上嚟講，依然係處於一個反彈咁樣嘅狀態。事實上嚟講，依然係處於一個反彈咁樣嘅狀態，未能稱反轉。如果你真係要話佢反轉嘅話，起碼你要企得上呢個位置嘅裂口，亦即係話你仲有一支大陽燭收翻呢個位置嘅裂口，強勢咁收翻，咁先至可以話明顯咁有一個反轉，亦即係話啦，我哋真正去判斷呢一輪嘅呢個反抽係反彈定呢一輪上升係反彈定反轉嘅呢個根本或者標準係咩呢？就係呢個位置嘅裂口，第二次嘅裂口嘅一個爭奪情況，佢可以一而再而三咁不斷向上去進攻，去突破，去成功咁向上衝擊，咁我哋就當然會知道佢係屬於咩呢？一個強勢咁嘅狀態，所以我哋先至可以判斷佢反轉。判斷咗反轉，咁我哋先至可以話咩呢？重倉去買，重倉去入，咁佢嘅動能咧先至會更加強，係咪？但係如果佢連呢個位置反抽，呢個位置都上唔到，咁何來話反轉呢？仲有一個，就算佢衝咗上去，佢仲要有一個回測試探，即係回踩而不破，先至話有可能會繼續向上走。唔知大家明唔明嘅 ？OK。我再同大家去講講我自己嘅思路啊。第一個問題咧，呢個思路咧係僅供參考嘅。好，第一個思路，每日嘅思路喺度變，計劃唔係一成不變嘅，佢會跟住實時嘅盤面嘅變化而變化。好，一開始禮拜一嘅時候咧，我哋認為，我個人認為係會上翻補翻呢個裂口，補完呢個裂口咧，我覺得佢動能唔強。所以咧，唔認為佢可以點繼續向上衝，因為嗰一日上晝嘅盤面個分時圖俾到我嘅一個情緒或者氣氛咧，係覺得指數並唔強勁，因為喺10:15之前咧，個指數咧依然係一個咁樣一個狀態，咁後市我覺得佢彈咗上去，就算佢抽咗上去彈咗上去咧，佢個動能咧依然唔會太強。所以咧，我就話啦，佢可以會補裂口，但係補完裂口咧，我覺得由於佢嘅指數分時指數咁嘅閉翳咁唔強勁嘅情況之下咧，佢補咗裂口，我覺得唔會太強。所以咧，補完裂口之後咧，我會減倉，我會走貨。但係我都留咗一手，我話咩咧？如果佢抽咗上去喺呢個位置，一支大陽燭嘅形式抽咗上去，咁我可以話順勢為咗加倉。去買入，重新買入，因為我要搏佢第二次去補翻呢個位置嘅裂口。但係由於尋日嘅指數咧高開高走再回落，又累低咗一班人，又跣咗一班人，所以咧個資金咧好明顯係咩咧？冇呢個延續性，冇呢個中繼性，佢只係一種咩玩完就走嘅咁種好無賴咁嘅形式，所以俾到啲散戶都唔知應唔應該入，應唔應該出。咁喺呢種情形之下，我哋就應該反省一個問題，就話啦，究竟呢一波嘅反彈係真真正正嘅反彈咧，定係攞我哋嚟玩嘅？咁我可能同市面上啲分析師或者同我哋霸財裏面其他分析師或者同呢個你哋所了解嘅分析師咧，可能我哋嘅思維唔同。因為咧，我思維唔同嘅原因係咩咧？第一，我認為呢一波嘅拉升咧，就算佢彈到26,000之上，我都唔會認為佢係一個明顯嘅反轉，我都唔會話去喺呢個位置咧去加倉去攤得去買入啲好重磅，唔會。我甚至認為咧佢如果係真係強勁嘅話，佢
佢係唔會喺呢個位置點啊行出咁樣嘅個狀態嘅。佢而係咩咧？以一支大陽燭嘅形式咧去走嘅。佢唔係一隻攞一隻排骨喺呢個位置，攞個排骨喺呢個位置。佢肯定係一個咩咧？肥頭大耳嘅大陽燭咧喺呢個位置抽。佢冇喎。咁佢冇代表咩咧？代表呢一波嘅拉升嘅動能或者意願或者資金係未夠充足嘅。並且呢個位置佢仲有一個裂口，所以咧我寧願佢會喺呢個位置點啊？我寧願佢會喺呢個位置點啊？最多再衝多一次就要回落。我之前話嘅係咩咧？佢會喺呢個位置衝多一次回落。或者咧衝多一次之後咧喺呢個位置點啊？打橫行。然後再上，做好呢個底部再上，將呢個底咧打得好堅實，但係佢冇按住我哋嘅預期嚟走，即係劇本咧冇跟 Jason 嘅一個劇本嚟走，反而咩咧比較衝動咁上咗上去，咁佢衝咗上去咧，佢就會點有呢個動能點繼續補呢個位置裂口。OK， 如果佢補咗呢個位置嘅裂口咧，咁我哋就要諗翻轉頭。諗翻轉頭，佢咁夾硬咁冇準備好就衝咗上去。第一咧透支咗，第二咧呢一波拉升佢有冇好嘅一個預期或者消息去指引佢咧？冇，所以我個人覺得呢一波嘅拉升咧純粹係咩咧？一種被逼性嘅，或者咧夾硬嚟嘅，所以佢多頭動能佢唔強。咁就算俾你補咗呢個位置嘅裂口咁你落嘅概率仲大。咁如果係我係操盤手，我係國家隊咧，我就會留住呢個裂口唔喐，然後點不斷咁去磨實呢個底部，將呢個底部咧磨得更加穩陣少少。咁磨完呢個底部，我再上。咁整體嚟講咧，我嘅結構咧就會形成一個大 V 型，咁就會好穩定，即係好咩咧？好堅挺、好堅韌咁，毫無呢種後患之憂嘅感覺去上。但喺呢個位置，你夾硬就咁上，顯得你呢個位置好單薄。咁就算俾你上咗係咪？你上方嘅壓力位都係重重嘅。咁既然係咁，你連一個比較大嘅陽燭都冇，你咁推咗上去，咁一旦受到一定嘅呢個影響嘅時候咧，你又硬生咁跌落嚟，咁對於成個盤面嘅情緒結構係一個好嚴重嘅打擊。所以喺咁樣嘅情形之下，我覺得國家隊咁樣嘅操作唔符合我對風險嘅把握。所以就算個指數衝咗上去嚟到26,300，我依然會覺得呢個位置嘅動能結構係唔穩定嘅。所以俾着我再嚟去揀咧，我會喺呢個位置，今日呢個位置咧你可以去買貨，你可以去加倉，冇問題嘅。但係一旦指數補翻呢個位置嘅裂口嘅時候咧，我就會驚。我就會小心，佢補完呢個位置嘅裂口，人哋話覺得補完呢個位置嘅裂口咧，佢可能話好開心大家犀利去補呢個裂口上衝點之類嘅，佢可能會叫大家哇指數冇問題衝。但係平心而論，你哋見到嘅表面係咪真係質地裏面啲嘢咧？OK， 如果股市可以咁炒嘅話，就見到佢升你就叫你買，見到佢補裂口你叫佢買嘅話，咁股市邊有人蝕錢係咪？但係換轉頭嚟講，呢個位置壓力位大唔大咧？大嘅。喺壓力位大嘅呢種情況之下，冇合適嘅呢個波動上落或者上落，你係冇辦法點進一步向上進攻。咁就算嚟到呢個位置，你都係企喺個火藥桶裏面咧。一旦有咩風吹雨喐嘅時候，你有一支大陽燭冚落嚟都有可能。所以我個人覺得咧，求安穩，越高越求安穩，甚至你拋棄，甚至你避開，
甚至咧你食少啲，瞓翻出安樂茶飯，係咪？喺呢個位置寧願點啊？唔好去冒險，唔好喺指數嚟到26,000嘅位置，哇！你話屙煙啊晒冷去話又去買啊或者之類嘅，咁我覺得唔係好安全。如果你真係要買都係嗰一句以小博大，喺呢個位置買啲牛熊證、窩輪期指，你仲好。至於你話要唔要買啲重磅嘅呢個位置加倉收息呢一類咧，你就唔好去冒險啦。由25,100到依家26,100，升咗幾多？1000點噶啦，多唔多啊？少唔少啊？你話多唔算多，少唔算少，成1000點喎，係咪？咁你有冇見到佢好強勢咁去拉上嚟咧？冇，除非佢一支大陽燭除非阿爺不顧一切，咁我哋先至可以話去跟隨。咁依家阿爺又冇喐，資金又唔穩陣，咁我哋點講咧？見一步行一步咯，見機行事啦。只係咁呢種狀態俾到大家。